你一陣先拍啦，都未開車。我哋而家到咗高鐵站，上咗高鐵啦。呢個係09分嘅高鐵，其實仲未開㗎。陣間繼續拍。你一陣先拍啦，都未開車。我哋而家到咗高鐵站，上咗高鐵啦。呢個係09分嘅高鐵，其實仲未開㗎。陣間繼續拍。你一陣先拍啦，都未開車。我哋而家到咗高鐵站，上咗高鐵啦。呢個係09分嘅高鐵，其實仲未開㗎。陣間繼續拍。嗱，咁我哋而家高鐵開車啦，開車啦，開咗好快呢度廣州南嚟喎，呢度深圳北，跟住我哋要去廣州南嘅長隆樂園啦。列車服務工作的是中國鐵路廣州局集團有限公司的乘務組，為營造城市守信、文明乘車的良好氛圍，請大家文明就坐，不搶座，不霸座。請大家文明乘車，車廂內不要大聲喧嘩，使用手機等電子產品時，盡量降低聲音，避免打擾其他旅客。請看管約束好同行兒童，勿讓兒童在車廂內奔跑、打鬧、攀爬座椅、手扶門縫、觸碰電茶爐等，以免發生意外傷害。請不要在動車組列車任何區域內吸煙，含電子煙。請不要損壞車上設施設備。請文明使用廁所，不要將包括衛生紙在內的雜物丟進洗手盆、坐便器和便池內，以免造成堵塞。請不要攜帶危險品上車，文明擺放行李，隨身物品請放在行李架上，並安放穩妥。較大物品請放在車廂一端的大件行李處，不要堵塞通道。請文明使用座椅，沉重的物件不要放在上面，也不要趴在上面休息。前排旅客在調整座椅時，要關注後排座位情況，輕調緩放，避免打翻開水杯燙傷他人。請您在取開水時，注意不要接得太滿，以免燙傷您及其他旅客。請您不要在車內使用濃重氣味的食品，更不要在車內脫鞋。請文明使用車上電源，電源插座僅限於筆記本電腦、手機、平板電腦、電動剃鬚刀、移動充電器等電，注意用電安全。根據《中華人民共和國鐵路法》和《鐵路安全管理條例》的有關規定，對車內吸煙、含電子煙、搶佔座位、擾亂秩序等行為，將會被處以罰款、治安拘留等處罰，嚴重者會被追究刑事責任。請您遵守安全規定，感謝您的配合，祝您旅途愉快。各位旅客，廣鐵優采提示您，前方到站是普能站，本次列車全列禁止吸煙，感謝您的配合。We are on the train now. The next station is Humen Railway Station. Smoking is strictly prohibited on this train. 嗱，咁我哋而家高鐵開車啦，開車啦，開咗好快呢度廣州南嚟喎，呢度深圳北，跟住我哋要去廣州南嘅長隆樂園啦。列車服務工作的是中國鐵路廣州局集團有限公司的乘務組，為營造城市守信、文明乘車的良好氛圍，請大家文明就坐，不搶座，不霸座。請大家文明乘車，車廂內不要大聲喧嘩，使用手機等電子產品時，盡量降低聲音，避免打擾其他旅客。請看管約束好同行兒童，勿讓兒童在車廂內奔跑、打鬧、攀爬座椅、手扶門縫、觸碰電茶爐等，以免發生意外傷害。請不要在動車組列車任何區域內吸煙，含電子煙。請不要損壞車上設施設備。
请文明使用厕所，不要将包括卫生纸在内的杂物丢进洗手盆、坐便器和便池内，以免造成堵塞。请不要携带危险品上车，文明摆放行李，随身物品请放在行李架上，并安放稳妥。较大物品请放在车厢一端的大件行李处，不要堵塞通道。请文明使用座椅，沉重的物件不要放在上面，也不要趴在上面休息。前排旅客在调整座椅时，要关注后排座位情况，轻调缓放，避免打翻开水杯烫伤他人。请您在取开水时注意不要接得太满，以免烫伤您及其他旅客。请您不要在车内食用浓重气味的食品，更不要在车内脱鞋。请文明使用车上电源，电源插座仅限于笔记本电脑、手机、平板电脑、电动剃须刀、移动充电器等电，注意用电安全。根据《中华人民共和国铁路法》和《铁路安全管理条例》的有关规定，对车内吸烟、含电子烟、抢占座位、扰乱秩序等行为，将会被处以罚款、治安拘留等处罚，严重者会被追究刑事责任。请您遵守安全规定，感谢您的配合，祝您旅途愉快。各位旅客，广铁优彩提示您，前方到站是普能站，本次列车全列禁止吸烟，感谢您的配合。We are on the train now. The next station is Human Railway Station. Smoking is strictly forbidden on this train. 战车运营秩序。哇，呢個風景好靚啊！媽媽，呢度個風景好靚啊！又變翻黑色啦！哦，又出翻嚟啦！好靚喎！呢度成個耕地。到咗啦！到啦！仲有棚喺度嘅。We are here. So let's go. So let's go. So let's go. 熊貓酒店嚟講。呢度係咪我哋要去嗰間酒店？我哋住咩酒店？爸爸，我哋住咩酒店啊？啱啱數一百，沙包。向左前方行驶，随后200米到达目的地，请将抵达终点。请检查手机、体温、后备箱中的行李等物品，并请确认目的地。佢安全帶未？我放隻手喺嗰度先。到咗啦！係啊，到啦。除咗咯。我撳呢個冇乜撳。我撳咗。你撳咗。好難嘅。要脫離呢個安全帶。到咗祥龍酒店啦喎。係啊，上面有好多 elephant 等緊。係喎。上面有好多 elephant 等緊我喎。仲有專車添。
我愛廣州，先按後拉。滴後邊啊，你睇下，有㗎，有個卡丁車，有㗎，喺車後邊，有個怪獸車 ，monster truck， 咩啊？長流仔，你落車啦！好，你入嚟呢度先，你入嚟呢度。長龍手啫，喺度，我哋去嗰個水池嗰度睇下，有水池喺嗰度。到咗長隆酒店啦，到啦，耶！咁我哋而家入去先啦。爸爸啦，哦，爸爸咧，我哋總之唔好帶個 set， 我哋唔好帶。入咗嚟啦！Hello，我而家成日聽嗰首歌，聽多次啦。有排入住是排在哪个？排入住。办理入住是吗？对。就办理入住，自动办理。啊，呢度嚟㗎。像这种是也是一样的。咁耐因為要行，要行到尾啊！咁攰嘅咩？唔通嗰度先最方便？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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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掹住！咁耐都未到，咁耐都未到，仲要轉彎，仲要轉彎。Hello， 哈 ，turn around and turn around. What are you doing? What are you doing? 講咩啊？邊個要你轉咁多個圈啊？呢度兜緊圈嘅喎，咁咪俾個最啱我嘅位。所以人又唔話咁遠同話俾我知嘅，唔衰嘅。我想玩嚇，我想玩單車，去到呢度先有。耶！我玩。无需乘坐网约车，请您提前下好订单，凭订单入场。谢谢配合。如需乘坐网约车，请您提前下好订单，凭订单入场。谢谢配合。各位旅客，如需乘坐网约车，请您提前下好订单。凭订單入場，到咗啦，應該前面就係網約車啦。
已經在那個。我哋而家出站啦，出站啦，蹬咗幾下。打車。佢會一路跟住嚟。嗰度去喎。我哥話係打車，咁佢就會跟住佢。我哋見到呢個牌，咁我哋而家要坐咩車啊 call 滴滴。 ？call 滴滴？係15分鐘內到。哦 ，call 咗啦？未啊？未 call。可以開會。而家呢度點啊？而家呢度點啊？你有冇嚟過呢度啊？而家係10點54分。係。我就是我哋而家喺度等齊人啊！嗰度出去係咪有約啊？我哋坐咗復興號啊嘛！在站台行走。我哋而家落去啦，廣州南站落咗車啦。到廣州啦！跟住呢條，跟住哇，好勁喎！啲嘢全部拎起晒落樓梯喎，係嘛？衝嘅，哦，好靚喎呢個站 ，so beautiful this station。有一個指南，我哋有個指南。You can see me, you can 長路，廣州長路，我哋去廣州長路，廣州長路。去什麼地方呢？跟住我哋要去邊度呢？小山咩？你一隻手掹咗。咁我哋而家見到呢啲廣告牌，就行啦。呢度見到呢度，好啦，我哋向邊邊啊？我哋向嗰邊。見到呢個牌向嗰邊，向呢一邊。哥哥，一站，哥哥。又要攞。咁我哋而家呢度出閘。我哋坐咗復興號啊嘛！在站台行走。我哋而家落去啦，廣州南站落咗車啦。到廣州啦！跟住呢條，跟住哇，好勁喎！啲嘢全部拎起晒落樓梯喎，係嘛？
哦，好靚喎！呢個站 ，beautiful this station。有一個指南，我哋有一個指南。You can see me, you can see 長隆，廣州長隆，我哋去廣州長隆，廣州長隆。去什麼地方呢？跟住我哋要去邊度呢？小山咩？你一隻手掹咗。咁我哋而家見到呢啲廣告牌度就行啦，呢度見到呢度。但係我哋向邊邊啊？我哋向嗰邊。見到呢個牌向嗰邊，向呢一邊。一站，咁我哋而家呢度出閘。餐卡。The next station is Guangzhounan Railway Station. 虎門燒鴉片。 Forbidden on this train. 啱啱對住跌咗成個 cam 落我隻手嗰度。呢度又係一片綠色嘅地方咧。即刻，我而家高空。The next station is Guangzhounan Railway Station. 虎門燒鴉片。 Forbidden on this train. 啱啱對住跌咗成個 cam 落我隻手嗰度。呢度又係一片綠色嘅地方咧。即刻，我而家高空。邊度嚟㗎？虎門喺邊度？入咗東莞㗎啦？咁仲有幾耐到啊？20分鐘咁多。20分鐘到咩啊？到站啊？跟住7，跟住9，跟住5，跟住6，跟住5，跟住4，跟住3，跟住2，跟住4，跟住1。哎呀，你隻蜘蛛！因為上車落車到咗虎門啦，但係仲未到我哋嗰個站啦。邊度嚟㗎？虎門喺邊度？入咗東莞㗎啦？咁仲有幾耐到啊？20分鐘咁多。20分鐘到咩啊？到站啊？跟住7，跟住9，跟住5，跟住6，跟住5，跟住4，跟住3，跟住2，跟住4，跟住1。哎呀，你隻蜘蛛！因為上車落車
到咗虎門啦，但係仲未到我哋嗰個站啦。又落翻地底，又上返嚟。哥哥，我話咗我同媽同爸爸一齊淘淘。淘淘喺邊？係喎。係喎。爸爸呢隻好大。Kita pilih di sahur, selalu jualan kalian tidak kabur. Yang di sahur selalu jualan. 爸爸，而家邊度嚟啊？你睇下，點解呢度又上又落，又上又落？各位旅客，广铁优才提示您，前方到站是武能站，请下车的旅客整理好行李物品，提前在车门处等候。下车时注意车门与站台之间的间隙，照顾好老人、小孩，以免发生意外。把你的好过，现在自己弟弟，因为我和人两说了，慢慢地的活过，地都记得本，我换个爱的活动， Take the PRV alternative train to avoid accidents. 點解咁耐都係地底嘅？又落翻地底，又上返嚟。哥哥，我話咗我同媽同爸爸一齊淘淘。淘淘喺邊？係喎。係喎。爸爸呢隻好大。Kita pilih di sahur, selalu jualan kalian tidak kabur. Yang di sahur selalu jualan. 爸爸，而家邊度嚟啊？你睇下，點解呢度又上又落，又上又落？各位旅客，广铁优才提示您，前方到站是武能站，请下车的旅客整理好行李物品，提前在车门处等候。下车时注意车门与站台之间的间隙，照顾好老人、小孩，以免发生意外。把你的好过，现在自己弟弟，因为我和人两说了，慢慢地的活过，地都记得本，我换个爱的活动。 Take the PRV alternative train to avoid accidents. 點解咁耐都係地底嘅？又嚟啦！唔知前面嗰條位做咩？哇，好靚啊！
都係好靚啊！呢個好矮，好矮嘅。咁我用手用呢隻手撳住，呢隻手我揸住嘅，好靚啊！而家係嘛？有得景好靚啊！你有冇覺得呢風景好靚？我覺得住先。呢啲嘅綠色地方啊，好少見到嘅綠色地方。你畫咗我啊？係好靚啊！呢度拍緊啊！我已經拍緊㗎啦，而家喺高鐵上面啊！係啊，係啊，出發啦！It is a green place. Yeah. 有個係粉紅色嘅。而家黑翻啦，落翻地底啦。又嚟啦！唔知前面嗰條位做咩？哇，好靚啊！真係好靚啊！呢個好矮，好矮嘅。咁我用手用呢隻手撳住，呢隻手我揸住嘅，好靚啊！而家係嘛？有得景好靚啊！你有冇覺得呢風景好靚？我覺得住先。
呢啲嘅綠色地方啊，好少見到嘅綠色地方。你畫咗我啊？係好靚啊！呢度拍緊啊！我已經拍緊㗎啦，已經喺高鐵上面啦。係啊，係啊，出發啦！It is a green place. Yeah.而家黑翻日落翻地底啦。戰車運營秩序。哇！呢個風景好靚啊！媽媽，呢度個風景好靚啊！又變翻黑色啦。哦，又出翻嚟啦！好靚喎！呢度成個耕地。你落啦。我来做一个马汉学习，做好啦。车外完胜。原來有個開花。